胡小姐嘅彩色海報設計好咯噃，你都睇得啦。鐘生啊，請問胡小姐嘅香港廣告仲使唔使同電視台續約添啊？續多半年。大圍酒店開張啦喎，想話請你同胡小姐做嘉賓喎。話俾 Rose 聽啦，佢會安排噶啦。我包俾佢，好啊？多謝晒啊，鐘先生。分不開情意分幾種，怎去扮愛心分輕重？你冇事嘛？冇事。做夢美麗朦朧，解不開情結千重，解去後有幾多苦痛，我只要不去想，希望無窮。或有輕重，普遍出眾，愛若有開始，哪裏告終？分不開情意分幾種，怎去扮愛心分輕重？正好似做夢，美麗朦朧。弊啦！落去啦！你小心啊吓！得啦。慢慢啊！鍾鎮濤，你個頭做咩啊？佢尋晚做運動唔小心啫嘛。夜晚做運動？做咩運動啊？跳高嘛。跳高？佢喺地下度跳高啊！哦，咁你唔使考試啦？唔得，畢業試一定要考㗎。下次唔好喺夜晚跳高啦，就算整親個頭都唔好嚟睇校醫啊！點解啊？校醫啊，夜晚做運動整傷咗。初夏點啊？普通感冒啫，打咗支針好痛。呢位係邊個？陳友啊，介紹俾我哋識啊！哦，陳秋霞，音樂系嘅，呢位係公管系嘅鍾鎮濤同學。係，好嘛？
呢位係美術系嘅胡因夢啊。係，好啊，我哋嘅校花。係咩？唔好吹牛啦，我聽阿陳小姐好多歌噶啦。鐘欣頭到你啦，到你啦，入去。我做咩啫你？我唔想睇啊！我驚個頭包到摩羅叉咁樣。咁你乜得先入去啦？快啲啦！先生，唔係呢張喎。因夢，因夢。生辰快樂！多謝。喂，佢係邊個？鐘先生。鐘先生。你叫人入嚟掃翻乾淨佢。哦。所有胡小姐打嚟嘅電話，我都唔聽。哦。任何人揾我都唔見。哦。我要清靜下。哦。去韓國嘅機票同我訂聽朝早，我要離開香港。哦。咁胡小姐佢。嘿，我自己一個人去啊！哦哦。阿 B，Uncle， 點啊？情緒唔係幾好啊？我冇嘢。係咪胡因夢有咩問題咁呢？其實感情嘅嘢係唔可以單方面嘅。後生仔最緊要係記住唔好意氣用事。聽講今次你想一個人去韓國喎，係嘛？嗯？
其實欣夢去唔去都係壞嘅啫。喂，佢唔喺度啊？唔知道啊。佢真係唔喺度咧。歡迎，歡迎啊！請問你嚟韓國拍戲，打算拍幾耐啊？會逗留幾耐啊？請經過過嚟。係啊，仲有啊！請問你拍戲咧用唔用替身㗎？唔該，你放翻姿勢俾我哋影張相嚇。望住呢邊，影多張添，影多張添嚇。你幼稚咧？你係咩人啊？你做咩喎？係嘛？我只係武俠明星啊！嚇，咁我哋都夠膽冒充。鍾先生，鍾先生。你搏咩啊？曾先生，對唔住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嚟遲咗添。我係美美廣告公司派我嚟接你嘅，對唔住啊嚇。哦，原來你先係武俠明星啊！歡迎！佢哋搞錯咗。我同你哋介紹呢位先至武俠明星啊！請問你拍戲使唔使替身㗎？唔使。覺得韓國點？幾好啊！風景好靚，所以我嚟呢度拍廣告嘅。得啦。飲多杯酒先，好客氣喎。啊，唔使客氣。食啦，做乜唔食啫？佢哋表演得唔錯嗬。嗱，食啦，好唔好食啊？我哋經理話好抱歉，唔能夠接你機。歡迎你嚟韓國，希望你會歡喜，並且預祝我哋呢次合作成功。
戶方面提出嘅要求，希望透過一部短片，使到東南亞嘅人對韓國有個新嘅認識。咁啊，希望佢哋有興趣嚟韓國觀光。啊，鐘先生，你睇過呢啲資料之後有咩意見呢？我哋有5000年嘅文化歷史，好多名勝古蹟仍然保存嘅。鐘生你可以利用下嘅。我諗呢啲已經介紹過好多，我哋應該嘗試一種新嘅方法。韓國另外有新嘅一面啊，好多大自然嘅風景，好靚，好壯觀，係代表咗青春同埋活力㗎。好好喎，金小姐，唔知呢部片嘅音樂搞成點呢？得㗎啦，我哋仲揾咗幾個好靚嘅模特兒添啊！出色嘅廣告唔係一定要靠靚女至可以吸引嘅，譬如話埃及嘅駱駝、澳洲嘅袋鼠都係一樣咁吸引人㗎。你講得好啱。好啦，係咁先啦，等鐘先生諗下點做再決定呢。喂，金小姐，咩話？
邊間夜總會？中唔中意呢度啊？唔錯，幾好啊！誒，咁預祝我哋今次嘅合作成功啦！誒，頭先跳舞嗰陣時，你諗緊咩啫4點鐘嗰陣，我喺酒店度睇電視，見到有個女仔唱歌，係咩節目嚟㗎？第幾台啊？好似係第7台啊！哇，係一間牛奶公司嘅特約節目啊嘛，係我哋公司拍㗎。拍得幾好啊！你話咩話？拍得幾好啊！咩話？個主角好靚啊！梗係啦，呢個係我哋公司最近拍得最好最靚嘅廣告片嚟㗎。佢仲好文靜添。係啊，佢好純㗎。揾唔揾得到佢㗎？我想見下佢啊！好啊，咁聽日一早我就帶你去見佢啦。估唔到佢住喺啲咁靚嘅環境裏邊㗎喎。就喺裏邊啫。佢就喺裏邊。我哋係牛明星，快啲出嚟歡迎我哋中大導演嘅光臨啦！我幾時話過要睇牛㗎？你咪同我講過話要睇牛奶廣告嘅模特兒咁嘛？唉，我暈啦！邊個話你聽我要睇牛奶廣告啊？我係話喺電視度彈琴唱歌嗰個女仔啊！女仔？唉，真係離譜㗎！你都幾識撚化人㗎喎？邊個撚化你喎？你唔係話過模特兒唔一定係人，動物都得嘅咩？自己講唔清楚仲怪人，早知係咁我唔帶你嚟添啊！好啦好啦，係我講唔清楚啦，對唔住啊！你要揾女仔做模特兒，得啊！聽日我可以幫你安排試鏡，咁你滿意啦？佢哋都係我哋呢度最好嘅模特兒嚟㗎啦。唉，你呢位大導演啊，都幾難伺候啊。我唔係有意挑剔咧，佢哋根本完全唔符合影片要求嘅氣質嘅，因為佢哋完全冇音樂感咧。哦？佢哋淨係識作狀，唔識得彈琴，個樣連一啲音樂感情都冇嘅。哦。呢隻係我哋廣告片嘅音樂嚟嘅。誒，我同你介紹我哋嘅導演啦。由香港嚟嘅鐘導演，佢就係同我哋作曲嘅陳秋霞小姐啦。嘿，我識得佢㗎，佢就係我大學嗰陣嘅同學嚟啦。係啊，唔怪得咁面善啦。前日我只見過你啫。哦，見到我？睇電視嗰陣啦。哦，偶然客串下啫。秋霞，估唔到你哋識嘅。啊，你話要揾嘅就係佢啦。係啊。我哋唔止係同學，而且係同一屆畢業㗎。哦。嗰晚畢業晚會，你仲有唱歌添噃。係啊，
當時我仲撞咗你一下，倒瀉咗啲汽水添喎。尋日都揾咗你成日㗎啦啊，點知呢位金小姐搞錯咗喎，唔關我事㗎。佢帶咗我去牧場啦。去牧場做咩？我以為佢係話嗰個廣告節目咯。哦，你將我當做牛。當時音樂太嘈啊嘛，佢又講唔清楚喎，咁咪搞錯咗啦。估唔到喺呢度見翻你啊！聽你喺電視度唱歌真係精彩啊！唔好笑我啦，唔見咗咁耐，估唔到你做咗廣告導演喎。淘咩演啊？不過拍下廣告片啫嘛。你而家同啲廣告片作曲咩？唔係，我日頭同 NBC 電視台做音樂顧問，有時客串做下節目咧。你覺得啲音樂點啊？好啊！既然你哋夠同我見面，今晚我請食飯。唔得，應該我請。好啦好啦，你哋兩個都唔使請，我今日有事，第日再約過啦。我仲有啲事想請你幫下忙㗎喎。咩事啊？我記得你彈吉他好好嘢嘅，我有幾個模特兒想揾你教佢哋啊。咁幾時啊？聽日啦，好唔好？好。隻手應該擺喺呢度，誒呢度係啦。哎呀，唔係啊，等我做俾你睇下。嗱，呢度啊。喺呢個位置就啱嘅啦。你試下。你又唔得啊！咁你忍心拒絕老同學？唔係拒絕，我怕影響你套片咋。我又唔係模特兒，又唔係演員，點可以演出啫？你喺電視台表演得好好啊！嗰啲係電視，而且又係音樂方面嘅。呢套片嘅曲又係你作嘅，由你自己嚟做翻就最好不過啦。擺喺呢度差唔多啦。好啊。正話好好啊。嗱，下一個鏡頭你坐喺嗰邊，唔使喐㗎。我哋個鏡頭會慢慢攞過嚟嘅。啊。OK。誒，咪住。你點啊？你有冇事啊？冇事，唔緊要嘅。
嚟咗幾耐啊？點解唔叫醒我？我嚟咗一陣間啫，見到你瞓得咁冧，所以唔敢叫醒你咯。金小姐一早嚟咗，當我呢度係寫字樓，唔係打字咧，就係聽電話。我邊度瞓得着啊？唉，好彩後嚟有人叫咗佢啫。你都算艷福不淺喎，有靚女侍候你，你都唔滿足啊？嚇！唉，佢呢種侍候法，我真係頂唔順。點啊？好啲啦啩？想唔想食啲嘢啊？見到呢啲嘢我就唔想食啦。我帶咗啲嘢嚟，你會中意食嘅。呢幾樣嘢係我整㗎，清清地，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啊，冇得頂。睇下你啊，狼吞虎咽，好似幾日冇食過嘢咁。嗱，如果講艷福，呢啲先至名副其實啊嘛。我唔中意聽呢啲嘢㗎吓。你呢個人咧冇道理嘅，你可以話人，又唔中意人哋話你。好啦好啦，唔好講呢啲嘢，送俾你嘅。好。呢首歌你寫㗎？夢裏痴似醒，是那些原因，是我心如醉，抑或太興奮，望見海無涯，望見天無邊，在此人海中見了面，我已有指引。心中欲醉開心。
點啊？的確係好靚。你話風景靚，抑或拍得靚？我係話個女主角生得好靚。我都係咁話。係咧，點解我哋唔請佢嚟香港啊？憑佢嘅條件，可以轉行做模特兒啊！我都係咁諗。有啲廣告片啊，可以用佢嚟代替胡因夢噶。咁梗係好啦。如果佢肯嚟香港拍廣告片，就算出多啲錢，又點話？咁都好嘅。不如咁啊，你同佢聯絡下，睇下佢有冇興趣同我哋合作咁啊？好啊。喂，我唔係講笑啊。我試下打電話俾佢，睇佢15號之前嚟唔嚟得？如果得嘅，我就將嗰套介紹旅遊風光嘅片俾佢拍。好，我去打電話。咧。阿 B， 你算係嚟探我，抑或嚟道歉啊？兩樣都唔係。咁你嚟做乜嘢？聽你講下喺韓國嘅艷遇咯。呢啲唔關你嘅事。我哋平心靜氣咁傾下好唔好啫？我唔係存心嚟同你嗌交噶。仲有乜嘢好傾啊？唉，15號嗰部旅遊會嘅廣告片，本來我拍噶，
點解仲未有通告嘅？而家我通知你啊，你唔使嚟啦。你屋企張床咁舒服，翻屋企瞓餐飽啦，仲拍乜嘢啊？唔通我屋企張床可以拍到香港嘅風景咩？我已經揾咗第二個人啦。除咗我，唔通你認為仲有第二個 model 可以拍得到嘅咩？我有分數嘅。有分數，好，就睇下你第二個 model 究竟點好法。咪行住！邊個俾你入嚟我間房啊？順姐咯。我會警告佢，如果佢再亂俾人入我間房，我就支多個人工俾佢，叫佢躝。我聽到個消息，唔知係咪真嘅呢？你係話我揾另外一個模特兒拍你哋訂咗嗰套廣告片啊？嗯，我想用新人，而家嘅觀眾都中意新面孔嘅，我揾到一位包你滿意嘅模特兒啊！你有把握咩？係，我絕對有把握。鐘先生，呢沓文件係你去咗韓國冇簽嘅，依家請你簽翻。誒，等陣，同我接個長途電話去韓國。哦。誒，你唔知 number 點接啊？接通話我知。哦。喂。韓國電話撥通咗啦。撳過嚟啊！喂。喂，阿 B 啊。秋霞，你好啊嘛？幾好？咩事啊？揾你傾下偈啫。我唔得閒啊，而家作緊曲，趕住今晚俾電視台㗎。我都係啊，我而家睇緊訂單啊。咁仲唔專心做嘢，仲要打電話嚟傾偈？因為我諗起你啊嘛。俾心機做嘢吧啦。你幾時嚟香港啊？話唔定㗎，或者1年，或者2年啦。咩話？我想你聽日嚟噃。聽日？講笑咩？我聽日點嚟得喎？咁後日我喺呢度等你啊。做咩等我啫？仲有咩啊？想請你拍一套廣告。拍廣告？好耐㗎，我邊有時間啊？你盡量諗下辦法，睇下得唔得啊？我呢度有嘢等住我做㗎。我呢度嘅有嘢等你做咯，你一定要嚟㗎。我唔應承得你住嘅啦。大後日啦，最遲大後日。如果你唔嚟，我好唔掂㗎。咁啊，我諗下辦法啦，個機會好微㗎啦。有人嚟啦，係咁先啦。係謠言嚟嘅啫。廣告界裏邊嘅朋友係人都知道你做模特兒，鐘先生做導演係最佳配搭嚟㗎。如果你哋唔合作，你會唔會揾個第二個導演啊？我諗呢個問題問得好冇意思噃。唔通鐘先生唔同我拍廣告，我會餓死咩？你唔同佢合作，咁你打算揾邊個做導演啊？你哋都識蔡榮昌先生㗎，我已經應承咗做佢模特兒，佢而家亦都喺度，我請佢出嚟同各位見下面啦。好啊好啊好啊！你係各位好嘛？呢邊埋嚟，唔該呢邊。唔該晒，新聞界啲朋友到齊。係。到齊啦，到齊啦。早晨阿 B，早晨 Uncle，又有新聞啦。你睇過今日報紙未啊？未噃。
我哋有好多訂單，啲人客都指定要胡因夢拍嘅喎。嚇！我全部推晒啊！推晒？我哋可以捧個第二個好過佢、靚過佢嘅模特兒啊！係邊個啊？未見過㗎啦，陳秋霞。你話佢係咪好過胡因夢？不過佢喺韓國啊。我哋可以請佢過嚟。咁佢咩時候至可以嚟啊？我打個電話催佢㗎啦。咁佢嚟咗未啊？佢話可能冇咁快咯。如果佢唔嚟啊，我哋咪唔使做生意。阿 B，我都話過你㗎啦，後生仔出嚟做嘢啊，最緊要啊唔好意氣用事。Uncle， 你信我啦，俾多幾日時間我一定會叫佢嚟。好啦，你都識嗰個蔡導演㗎，你認為佢哋合作對我哋有冇威脅咁呢？威脅？冇咁嚴重嘅。我覺得啦。可以冇間燈啊？唔係陣先嚇。好啦。喂，鍾生，我揾咗你好耐啦。咩事啊？你喺邊度啊？咩事啊？收到封韓國急電啊！講咩㗎？陳小姐今日到。咩時間4點鐘大韓。我知道啦。卡，嚟過。你聞嗰下動作要誇張啲。點樣啊？咁又唔好睇咩？誇張會破壞我形象啊嘛！但係你表現唔到個煲嘅特色咧。我唔知拍咗幾多廣告片啊，好唔好睇唔通我自己唔知咩？依家你拍定我拍啊？係你拍，但係我做模特兒噃，我唔可以破壞自己形象噶嘛！你真係算我唔過。你同阿 B 邊有得比啊？係，冇得比。咁你去揾阿 B 啦，我冇辦法達到你嘅要求啦。蔡，阿蔡啊，蔡！秋霞，原來係你啊！你係搭大韓啊？係啊！我喺台灣上機㗎。你好嘛？我放大假去台灣行下啫嘛，畢業之後我哋都係第一次見面㗎嗬。大家仲認得喎？你嚟香港旅行啊？可以咁講，亦可以話探朋友啦。哦，探朋友？阿 B 咧，你仲記唔記得佢啊？
哦，梗係記得啦，高高大大嗰個嘛。係啊，佢而家拍廣告片，喺香港有名嘅導演嚟㗎。你嚟幫佢手啊？或者啦。阿 B 咧？我諗佢收唔到我嘅電報啦，因為我去咗濟州島度做嘢，臨時至決定嚟嘅。佢唔知道我嚟㗎。哦，如果佢唔嚟機場接你機，我車你去酒店休息下先，慢慢再揾佢啊，好嗎？咁都好，不過等得佢半個鐘頭添啦。咁好啊，去嗰邊坐下先啦。走咗成半個鐘頭咯，唔好等咯。嗯，走啦。我諗都係等唔到佢㗎啦。我幫你。誒，秋霞。阿 B。哦。我知道你一定會嚟嘅。阿 B， 仲認唔認得我啊？陳友咧？陳友同我同機，佢啱啱喺台灣翻嚟啊！係你啊！你而家講乜嘢啊？佢都岌頭噶啦。就算你話我係佢老豆啊，佢一樣岌頭點啊？而家仲未唞順條氣啊嚇？唔係，未見你嘅時候，諗住有好多嘢要同你講，見到面硬係講唔出。你喺電話度話要我拍廣告片嘅係咪？係啊，因為我接到好多客戶嘅訂單，但係冇模特兒。你如果唔嚟得，我真係要執笠㗎。香港好多好靚嘅模特兒啊！點及得你啊？你真識講笑。真㗎，以往我同胡一夢拍檔，客戶都好滿意，但係而家我哋拆咗檔。點解啊？因為以前佢喺我心目中係個天使，但係而家變咗魔鬼啦。你話我點可以將個阿烏拍成天使呢？而家你只係我心目中嘅天使，我有信心將我心目中所想嘅拍出嚟。而且拍得好過我所想嘅添。哦，好啦，我睇下自己係咪你想象中咁好咧？咁你即係應承我啦。咁我哋飲杯，祝合作成功。飲杯。食啦。不變，無論有幾冷，情意也溫暖。我心中信念從未轉。cut。點啊 ？OK 啊。嗱，搬架攝影機過去嗰邊咧。哦，搬過去啦。秋霞，真係好啊！下個鏡頭你要企喺嗰嚿石上邊拍㗎，唔使怕㗎，我會扶你過去㗎啦。嚟，導演啊，老細嚟啊！我老闆你未見過，佢係我阿叔嚟，佢份人好有魄力㗎。Uncle，阿 B， 順利啊嘛？非常順利 ，Uncle。哦，等我同你介紹，呢位係陳秋霞小姐。哦，係，你好嘛？好多謝你咁遠水路趕嚟幫手啊！如果你唔嚟啊，阿 B 啊真係周身唔得掂啊！邊度係啊？我因為有啲事行唔開，而家要多謝佢俾機會我嚟香港就真啦。客氣客氣。嚇，準備好啦。哦，好 ，Uncle，你坐陣先啦。你隨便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嚟，我哋開工。啊，係啦，攞啲生果俾佢哋大家食啊！好啊，我攞去。唔使怕㗎，
搞掂啲嘢。過啲啊！過啲添啊！好，而家嚟一次啊！Camera。擺個機上去上面。好，嚟搬過嗰邊嚇。好聲啊嚇！誒，打呢度，擺嗰度啱啦。你嚟睇睇啊！擺好啦，等我睇下先啦。佢就跌落嚟啦！快啲去攞張大雲布嚟啊！阿 B。快啲啦！放低佢啦。緊唔緊要啊？快啲睇下導演點樣啦！導演啊，點啊？導演暈咗喎！導演啊！導演。Uncle， 誒，你唔使起身。點啊？冇事啦嘛？冇乜嘢啦，膝頭哥損咗啫，可能用力過度，俾啲尖嘅石頭界親咁啦，皮外傷嚟啫。好彩你冇事啫。都係全靠你同埋 Uncle 救咗我，如果唔係，我真係冇命噶啦。哦，咁啊唔緊要。不過秋霞一聽見你受咗傷，瞓咗喺度唔起得身，急到啊幾乎喊咁滯啊！你邊度唔舒服啊？啲花。乜你對花有敏感嘅咩？唔係，咁多花頂唔順啫。係啦，阿 B 啊，你今日個傷口仲覺唔覺得痛啊？冇咩事，好返好多。都係我唔好累到你啦。少爺，食藥啦，擺喺度得啦。記得食至好啊！你次次都唔記得食嘅。得啦得啦，咪咁煩啦。放心啦，我會俾你食嘅啦。嗯。估唔到喺韓國嘅場面喺香港又重現。阿 B 啊，我公司有啲事，你乖乖地唞下啦喎。嗰套廣告片可能會遲幾日。公司嘅嘢我會搞掂噶，醫好隻腳先啦。秋華，我走先啦。唔該晒你 Uncle。唔使唔該，第二日啊仲有好多要你幫手噶。嗯。拜拜。拜拜。Uncle 對你真係好啦。佢係我親戚啊嘛，如果你同我都做埋親戚，咁仲好啊。咁都唔係好難啫。咁你只係應承做我噶。妹妹。唔得，仲要親過妹妹。秋霞，
如果我向你求婚，你會唔會答應啊？你咁多女朋友捨得㗎啦。如果你有咗鑽石戒指，仲會唔會戴玻璃戒指啊？鐘先生喺度嘛？喺花園啊。唔該。報紙話你拍外景受咗傷喎，嚴唔嚴重啊？你有心啦。我知道你唔聞得花香，所以買咗你最中意食嘅糖嚟。點解唔介紹你朋友俾我識啊？嗯？你哋以前係同學，應該識得嘅。胡因夢、陳秋霞。哦，秋霞，好耐冇見啦喎！你咪去你好咗韓國嘅，幾乎唔認得你。我翻咗嚟冇幾耐啫，係鐘先生請我嚟嘅。嗯。仲痛唔痛啫？嚟啊，俾我睇下。胡小姐，唔該你唔好掂我傷口。我而家要話俾你聽，我同秋霞訂咗婚。阿 B， 恭喜你一個咁好未婚妻，恭喜你秋霞。估唔到我係咁唔受歡迎，我係唔應該嚟嘅。對唔住，我走先啦。胡因夢，佢點解咁嘅？胡因夢係我以前嘅模特兒，就係我對佢失晒信心嗰個。佢以前同你，以前嘅事唔好提啦，而家我心目中只有你嘅啫。即係因夢嘅英文簡寫。喂，秋霞，我係陳友啊。哦，聽講你哋出咗事喎，冇嘢嘛？冇咩事，不過嚇咗一餐啫。阿 B 點啊？佢受咗傷喺屋企休息。同我問候佢啊。啊係啊，你食咗飯未啊？仲未喎。不如落嚟餐廳一齊食啊，仲有我舊同學喺一齊。落嚟啊！哦，誒，秋霞，嚟。嗨。唔該。秋霞，你仲認唔認得佢啊？我如果叫你做鐘太，會唔會太早呢？請坐。啊，咩你哋見過面㗎啦？係今日下晝啊嘛。咁巧嘅，喺邊度啊？就喺阿 B 屋企咯。啊，咁咪真係啱喎。啊，係喎，我唔記得咗添。你係阿 B 間廣告公司嘅名模特兒嚟嘅，唔怪得你哋嘅關係咁親密啦。
由今日開始已經唔係啦。點解？因為秋霞同阿 B 訂咗婚啊嘛。啊！恭喜你喎，秋霞！多謝。啊，我記得啦，唔怪得嗰日你由韓國嚟香港，阿 B 遲咗去機場接你啫，你就心急成咁啦。唔係啊，因為拍佢嘅廣告片，所以打電話叫我嚟。只不過因為佢要你拍廣告，先至同你訂婚啫。阿 B 嗰幾套板斧真係老土到唔恨。咁講咩意思呢？唔好講呢啲嘢啦，我哋食飯先啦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好啊。老同學見面，大把嘢好傾嘅，係咪 ？Waiter， 阿 B 又最中意食牛扒喎，你係咪都叫牛扒？好啊，3個牛扒啦。好啊。一夢，你同阿 B 之間係唔係過去咗嘅事唔好再提。總之我都試過呢種愛情嘅滋味。咁你即係話，你亦都同阿 B 談過戀愛咧？我問你一句啊，呢隻戒指上面有 YM 兩個字，係咪你嘅英文名嚟㗎？我都係唔好再講。你唔怕坦白講？呢隻戒指係我送俾阿 B 嘅，嗰陣亦都係我哋最好嘅時候。咁點解佢會攞嚟送俾我？老實講啊，我都唔知。佢點解嬲咗我，我亦都唔知。嗱，你睇下。我話俾你聽，不過你唔好嬲。我本來係阿 B 嘅未婚妻嚟，自從佢去咗韓國之後，就唔肯見我。我打電話俾佢，佢又唔肯聽。我去廣告公司揾過佢，佢又唔肯見我，梗係另有新歡啦。咁佢太過分啦！阿 B 唔係咁嘅人嚟嘅。如果你唔信嘅，就當我冇講到啦。我知你哋兩個喺大學嘅時候好好，阿 B 亦都講過，但係我唔相信佢會見一個愛一個，貪新忘舊。我唔信。秋霞，呢輪你都好似唔開心嘅，有咩事啊？係咪唔舒服啊？唔係啊，你一定有啲事嘅，有咩事可以講我聽啊？你唔講，我仲唔安樂添。阿 B， 你坦白話俾我聽，你同胡因夢究竟？胡因夢呢個人嘅作風太過放蕩啦，我同佢已經一刀兩斷。你哋以前係咩關係啊？不過普通朋友啫。咁嘅，我幾中意佢嘅。不過我發覺佢對我唔忠實，我以後都冇同佢來往噶啦。你對住我，梗係咁講啦。唔信，我可以發誓，我以後都唔會同佢喺埋一齊。咁樣，你送俾我隻戒指上邊刻住有 YM 嘅，係咪你哋嘅定情信物嚟噶？戒指？嗱，你睇，係喎，係佢送俾我噶。嗰日喺屋企，我一時唔記得，就咁俾咗你添。對唔住啊，你抌咗佢啊！我另外送個隻俾你。阿 B， 我希望你唔好將我送俾你嘅戒指亂咁送俾第二個人。當然啦，唔會嘅。阿 B， 我相信你啦。阿 B， 你嚟得啱，黃老伯嚟咗，佢等咗你好耐噶啦。哦，黃老伯，阿 B， 你而家唔同晒啦，我等咗你15分鐘噶啦。對唔住啊，我啱啱有啲事。對唔住啊，
阿 B 嚟咗啦，你有咩事直接同佢傾就得噶啦。我有啲事要走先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阿 B，我今日揾你係有事嘅，我想你同我間公司拍一個廣告片。好，黃老伯嘅事我一定盡力。幾多錢我都唔計較㗎，不過咧就有一個條件。即管講啦。就係一定要你拍。哦，當然啦，黃老伯吩咐到我一定拍。仲有，一定要揾胡因夢小姐做模特兒。我出30萬拍1分鐘嚟宣傳我新運到嘅飾物。黃老伯，我諗你想點啊？我已經同胡小姐拆咗檔，我以後都唔會再揾佢拍㗎。不如我揾過一個新嘅模特兒俾你啊！唔得，一定要揾胡小姐拍。咁啊？阿 B，我問聲你啦，唔通你為咗兩個人嘅私人感情就唔肯幫我忙啊？你記得嘛？你爸爸當年跟我係幾咁盡心盡意咁為你爸爸呢？你都唔想為咗兒女私情而搞禍我呢單生意嘅。況且你同佢拍廣告片只係職業上嘅接觸啫，做人要公私分明，你話係咪啊？好啦，我應承你，不過要喺3日之內拍好佢嘅。好，咁真係好啦，合同咧我都帶咗嚟，請你簽啦。喂，黃先生啊，點啊？佢簽咗啦，唔該你喎。今晚嚟我屋企度食飯啦。好，幾時開鏡啊？聽日上晝，梗係好啦。唔該你。阿 B， 今日仲嚟㗎？有啲事揾你傾下㗎。咩事啊？你做緊嘢咩？寫緊信啊？係俾我阿媽嘅。我嚟咗成個禮拜，我好掛住佢啊。套片幾時至拍完啊？而家情形有啲唔同啦，我接咗另一套片拍，你嗰套暫時要拖住先咯。咁我翻去先咯。喺度陪下我啦。陪到幾時喎？拍完呢一套，再拍你嗰套，然後我哋就結婚。結婚？我哋組織個小家庭，你話好唔好啊？好，咁我就唔走住啦。聽日起3日之內，我都要趕拍嗰套片，時間好急，每日要做成10幾個鐘頭嘢㗎。真係咁辛苦啊？因為要趕啊嘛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嚟睇你啊，帶嘢嚟俾你食啊。唔使啦，我唔想你太辛苦啊。咁我哋要分別3日㗎咯喎。你唔介意啊嘛？你做嘢啊嘛，不過唔好咁搏命噃。阿 B， 早晨。早晨啊，黃伯，係咪攞劇本俾我啊？哦，唔係，我想同你睇下拍攝嘅地點，然後再傾下啫。黃伯，我得3日咋，仲有好多嘢等住我做㗎。得啦，你跟我嚟先啦嚇。原來係你啊！早晨啊，我入唔入得嚟啊？得，請入嚟啊！今日唔使拍片咩？唔使，你冇翻工咩？唔使翻，不過今日要同人做一件差事啊。咩差事啊？郵差。郵差？胡因夢有封信叫我俾你啊。佢俾封信我做咩啊？佢尋晚寫嘅，叫我今朝攞嚟喎。睇下。秋夏，
有件事想講俾你知。你嘅未婚夫佢約咗我喺呢3日內一齊生活。佢話佢要同你結婚，但係又唔捨得我，要最後3日同我喺埋一齊。我好難推佢啊，但係對佢呢一種玩弄女人嘅手段實在忍無可忍，所以寫呢封信嚟俾你，請你特別小心。今日上晝佢會嚟我屋企度嘅，好自為之啦。恩夢。做咩啊？你知唔知恩夢住喺邊度？知啊。即刻帶我去。咩事啊？你唔好問咁多。秋夏。我老伯，究竟去邊度啊？一陣呢，你哋自然知嘅咧。點解咁神秘啊？呢啲係商業秘密嚟。胡欣夢屋企？係落車啦，我哋想借佢屋企拍啊嘛，嚟啊！胡小姐，胡小姐啊！我喺樓上啊！嚟上去。你哋上嚟先去傾，嚟啊！行啦，上去啦。呢度我清楚噶啦，我去見攝影師嚟啊！黃伯，你咪話攞劇本嘅？你等陣喺車上邊，我去攞得啦。誒，黃伯。阿 B 啊，嚟。你坐低先啦。你想飲啲咩咁啊？恩夢，我同你已經一刀兩斷，你何必多此一舉？阿 B 啊，你真係咁絕情，咁你都唔肯原諒我一次咩？我而家係嚟做嘢，唔係嚟談情噶。喺上邊啊，上去啊，上去。阿 B 啊，我都話你唔會咁絕情噶啦，你卒之都嚟咗啦。我知道你同秋夏合作，只不過想激下我啫嘛。我哋而家又起埋一齊啦。阿 B， 有人揾你。阿 B。喂，你阿 B， 你呃我，話咩拍生日戲，原來拍到嚟呢度。阿 B， 你點可以咁噶？秋夏，你聽我解釋啊！唔使再解釋啦。秋夏，阿 B， 你係太過分啦！哎呀！秋夏。不怕風和雨，考驗自己。若然共相愛，風霜勞顧忌。
拜拜。秋華，乜你走啦咩 ？Uncle， 點解你會喺呢度嘅？哦，我啱啱嚟送一個朋友嘅機啫嘛。係咧，邊啊？佢知唔知你走啊？嚟，咩事啊？講俾我聽啊！係咪阿 B 又蝦你呢？佢呃我，佢呃你？為咩事啊？佢一方面向我求婚，轉頭同欣夢喺埋一齊。點會呢？佢只不過應承黃生請胡欣夢拍一套廣告片啫嘛。拍廣告片要喺床上邊拍嘅咩？而且佢仲連男主角都做埋，係我親眼見到嘅。哦，你可唔可以留多日添先至走啊？等我問清楚阿 B 先啦，好嗎？大韓航空公司第420號班機最後召集，去漢城嘅搭客，請快啲去出境處辦理出境手續。Uncle， 佢啱走咗啦。個機都起飛啦，追都追唔到噶啦。秋霞為咩事要走啊？佢誤會我又去揾翻胡欣夢，其實點會啊？佢話親眼見到你喺佢張床度啊！呢個係佢哋嘅圈套嚟㗎。欣夢買通咗黃老伯，叫我拍廣告片，呃我佢屋企度睇景，然後又叫秋霞嚟，等佢誤會啦。咁你點解唔向秋霞佢解釋清楚至得㗎？佢根本唔俾機會我解釋咧。點會呢？要解釋啊，實有機會嘅。佢都翻咗去啦，仲邊有機會啊？除非去韓國啦。Uncle 啊，我要即刻買機票飛去韓國啊！唔使去到咁遠。嗱，你睇下嗰邊啦。秋霞，秋霞。顺心
期待。